同埋改簿都做到我腰酸骨痛啦，仲未計陣間咧要去見學生，又要預備基準試，又有嗰啲課外活動啊咁樣，我淨係代課咋，都做到周身唔得閒啊！可想而知咧，而家做老師真係一啲都唔輕鬆噶。呢班師兄師姐咧係呢間學校嘅老師嚟噶，點解佢哋放學都唔走，要留喺度打太極咧？等我問下佢哋先吓。小 Sir，上咗成日頭好攰噶咯，點解仲留喺度打太極？係就因為攰先留喺度打太極。點解咧？係依家你知啦，教書身心都好大壓力㗎。有邊幾方面嘅壓力咧？譬如話學生啦，又要關心佢哋嘅情緒啊、學業啊咁樣，或者有啲壓力來自家長啦。而家家長好多要求㗎嘛，又上頭有好多教改啦，呢排你都知啦，咁樣又要應付啲教改啊，都係有少少疲於奔命。咁希望可以打太極，舒緩下啲壓力。唔阻你啦，我而家係，放咗學噶咯，仲唔走？有啲咩吸引你留喺度啊？我因為教書咧，有時改簿啊、寫黑板啊，而家用電腦用得多啊，你啲頸位啊、背脊位啊、啲腰圍係其實好攰嘅。咁就係打太極啊，打太極就幫我哋舒緩到呢啲即係啲肌肉啊嗰啲疲勞。佢哋咧只係學咗半年嘅咋，已經耍得似模似樣啦。你知唔知佢哋嘅師傅係何方神聖啊？原來佢係呢間學校嘅校長，真係少有。當校長啊，咁你係一個校長啊，點解你會兼任埋體育老師咁樣嘅咧？我都透過練習太極咧，係能夠提升自己體能啦，有好多方面咧係可以幫助我減壓啊，舒緩整體嘅壓力。咁對我工作咁有幫助嘅話咧，我都希望透過呢樣嘢咧係幫助老師嘅。太極除咗對老師嘅體能有幫助之外咧，亦都幫助佢鬆弛神經。跟校長打太極有冇壓力啊？有。咁點算啊？打下就冇啦。